嚟到呢度咧，一定要試下呢個軟殼蟹配咖喱大包啊！唔知點解咧喺佢餐牌咧係揾唔到呢一味餸噶。大家好，我係羅蘇，今日呢集嚟到九龍城啦，係一間咧我非常喜愛嘅泰式餐廳啊！冇錯啦，就係呢間龍姐啦。嗱，提一提你咧嚟呢度食咧，記得帶 cash 啦。另外想落單嘅話咧，直接寫翻個號碼喺嗰張紙仔度得噶啦，就好似咁。嗱，咁循例咧都掀一掀個 menu 咧，俾大家睇下有啲咩食先。最緊要咧睇埋個價錢。咁喺香港食泰國菜咧，呢度嘅價錢咧相對嚟講咧比較大眾化噶啦。第一個度咧就係呢個椰汁雞湯，咁你可以見到啦，佢都幾足料下噶。呢個飲落咧就有一陣非常之清香嘅椰香味啊。最正咧就係啲雞肉咧唔會煮過籠啊，仲係咁嫩滑。嗱，咁如果大家咧想叫個菜咧而又諗唔到叫咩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下佢哋嘅椰菜苗啊。今日就試咗個蒜蓉炒，試完之後咧都係覺得馬拉盞好食啲。如果你食泰式咖喱蟹食到厭咗，咁你就揾啱地方啦。嚟到呢度咧，一定要試下呢個軟殼蟹配咖喱大包啊！攞嚿蟹，攞塊包，跟住再淋啲熱辣辣嘅咖喱汁上面，真係隔住個芒都覺得好味啊！佢嘅包咧係做到外脆內軟噶，再加埋佢啲咖喱汁咧，真係一流啊！個軟殼蟹都正到痹啊！跟住中意食泰式串燒嘅朋友咧，記得唔好錯過佢哋嘅雞同埋豬串燒啊！佢哋嘅串燒咧真係拍得住我上次介紹過喺 Bangkok 嗰間眾通酒家。呢個豬咧入口咧幾鬼 tender 啊！外配埋佢呢個沙爹汁咧真係冇得輸啊！但係我個人覺得咧燒雞咧係比較襯啲噶。呢度嘅雞串燒咧燒得啱啱好，一啲都唔柴，超正啊！咁啊茄汁咧話要食雞飯，我都忍唔住咧抽啲水。佢呢度啲雞咧浸得都幾滑下，個油飯都 OK， 但係我就唔會特登嚟呢度食呢個飯啦。我個人咧就中意呢個香葉辣椒肉碎炒飯多啲啦，因為呢個又香又辣，超級惹味。我哋仲嗌咗一個香茅豬扒飯，個豬扒都腍嘅，但係個味道我就麻麻地啦。跟住再試咗呢個肉碎生菜包啊，咁呢個咧嘅味道咧我就覺得都 OK 嘅，同其他泰式餐廳嗰啲咧都係差唔多。但係唔知點解我每次嚟咧都會嗌佢嘅。嗱，另外如果你想食啲脆口嘢咧，呢一個蝦春卷咧一定要試下佢啦。佢個皮咧真係超級無敵脆啊！咁佢個皮嘅口感咧就同平時我哋飲茶嗰啲春卷咧有啲唔同噶。嗱，最後呢碟炸皮蛋咧就係少得人嚟親咧都必叫噶。唔知點解咧喺佢餐牌咧係揾唔到呢一味餸噶，但係咁樣咧係阻止唔到我對呢味餸嘅愛噶，真係超好味啊！好啦，今集又係咁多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